好啦，各位觀眾、各位網友話啱起身冇幾耐咧，就落去剪個髮睇下 show 咁，仆街啦，唔撚記得買面粉器添，唔緊要，夜晚再落去買。咁好啦，話説嚟講咧，就好撚多網友咧就打機屌柒我啦，話打啲廢咁樣啦。講真啦，嗱，我唔排除咧真係好多網友咧都係為我好所以變強咁樣嘅。但不過咧，佢可能用錯方法或者可能咧係唔撚用方法鳩搞咁樣啦。咁好啦。今次咧，我真係正所謂知己知彼，百戰百勝。肥咧深知自己咧係需要啲咩因素嘅。咁今次嚟講咧，我同大家講解下點樣令肥變強嘅3個方法，就係3樣嘢啊。咁好啦，嗱，第一就係要營造一個優良環境俾肥去變強，就好似植物咁樣，植物都要有陽光水同埋肥沃嘅土地啦。如果唔係嘅，邊可以茁壯成長咧？即係例如唔好咁撚嘈或者係唔好個人咧狀態好啲即係咁樣啦，係啊，就好似依家近年嚟撳下咁樣，個頭wing佢就知乜啦咬鳩我然之後啲網友屌呢度又屌柒我呢樣咪唔好環境咯。嗱，第二樣嘢呢個關係嘅就係少啲指責，多啲激勵。嗱，基本上呢樣嘢係得我唔係怪隊友我唔係好似嗰啲網友嗰啲網名咁樣，唔係怪隊友不過嚟講咧，隊友嚟講咧，就好多咧又好屌柒我但係冇乜點鼓勵嘅喎基本上就係贏佢哋嘅，輸有我嘅，嗰邊有心機玩落去嘅啫，真係簡單啫嘛。你試下你好做嘢咁樣，你試下辛辛苦苦做個 project 出嚟，然之後其他同事領晒工，然之後咩 mistake 咧就督撚住你嚟屌，咁你邊有人做落去嘅啫？你一係 quit 咗佢，一係懟撚晒同事，一係咧就繼續戇鳩鳩捱落去。第三堆堆戇鳩捱落去咧，係一個最消極嘅方法嚟嘅，終歸都攬炒嘅啫。至於第三個條件係咩咧？第三個嘢咧亦都好撚重要嘅，就係咧第三個方法咧就係同肥榮或者引導肥榮係尋找一個適當嘅道或者係邏輯或者觀念好似嚟講咧呢個嘢真係好撚重要嘅。好任何嘢咧都離不開個定律個道即係咩叫道咧？其實道即係解釋好撚多嘢嘅，就係規律規則定律方法所以我話咧呢3樣嘢真係好重要嘅。我重複第一就係俾一個優良環境俾肥榮成長，第二就係少指責多啲激勵，呢個更加重要，呢個最重要你成日屌柒我咧冇意思嘅。第三樣嘢就係咧同肥榮共同揾一個最好嘅方法大家去搞掂佢，所以最後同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共同成長，講完啦。